俾佢呃晒。我成想出去抽埋個波，搶埋個波。係。喂，但係頭先咧，我就係再私底下再問咗阿羅生一樣嘢咧，阿邵琪嗰個角球咧係不停咁練嘅。佢應該有練過。呢個咧就係即係話南華其中一個新嘅戰術。咁當然啦，呢樣嘢咧即係就唔會常用嘅，即係你下下用就即係變咗唔係武器啦嘛，係嘛？咁所以咧真係要留意啦。即係南華，我諗佢特別係因為佢個教練團都好龐大啊，接近咧成10個人啊教練團。咁佢不停咧即係會有好多嘅戰術啊，好多專項嘅訓練啊，佢做得到嘅。個資源比較足咧，就有呢樣好處㗎嚇。咁啊，哇！如果邵琪即係專人訓練，咁球許開，即係香港即係南華有多個罰球專家㗎咯喎。多犯數啦，即係左腳就李海強，右腳就陳少琪咁樣啦嘛。但係即係可能呢個係武器啊嘛，話明武器，可能一場波有5個球，佢先開一個嘅啫喎。即係唔係話公民嘅問題，而係你睇到阿富仔啊，黃耀富咧，次次舉隻手都係開前處嘅。你開出人哋都知你喺邊個位攞啦。佢想開遠處㗎，開唔到又開唔到嘅。咁啊，但係後段好啲啦，後段好啲啦。即係始終又係開頭即係熱身未夠，我覺得啦。不過所以咧即係後段一改咗個陣容，即係個打法咧，法勞斯推咗上嚟，前面多翻迪天奴咧，南華嘅球員咧後邊受咗壓力啊。咁所以你話而家咧嗱下半場都關鍵咧，如果頭15分鐘能夠公民延續到上半場尾15分鐘嘅氣勢，即刻搏多一球嘅話咧，我諗南華就都唔係話即係贏得咁輕鬆啊。係啊，冇錯。好啦，下半場已經開波啦，咁啊着住紅衫嘅南華咧就係有攻咗。好啊，見到阿強哥一個直線埋嚟，史高斯已經入攝啦，靚啊！哎呀，好可惜啊，過唔到謝德謙呢個波。跟住史高斯再立翻，再俾基奧雲尼一推過咗之後，好彩啊！呢球波咧包位包翻嚟啊！啱啱將個波係踢翻。沈國輝啊，包得靚啊！係啊，咁啊角球爭啲唔夠10秒又輸翻。係啊，呢個波咧又係即係長期嘅訓練啦。你見到咧史高斯喺後邊切入嚟，跟住阿強哥呢個直線咧交個位交得好靚。基奧雲尼呢個波已經拐過咗，好可惜啱嚟嘅，俾沈國輝咧踩咗條底線啦。咁啊角球嗱，邵琪又嚟啦，睇下今次點啊！一刮入都係前傳，但係今次係俾人頂翻出嚟啦。細卓再刮埋嚟，跣咗喺後邊，但係冇人咯。哎呀 ，Peter 喺後場攞翻個波，跟住擠埋嚟，但係亦都過唔到咧公民嘅手嚟嘅。鬥翻過嚟，邵琪啱啱開完個球，哎呀想吸啊吸唔過，但係好彩個波喺翻佢度，跟住俾人跪一跪，哇！又跪又踢咁，跟住吹罰咗咧，沈國輝啊！咁啊南華咧有個自由球啊！哇！睇翻呢個波，攞完跪你唔跌再撞，撞你唔跌再棘，想通坑渠嘅，但係通唔到。哇！你睇下係咁叫，係咁叫，佢起身再叫。好啦，自由球，強哥睇下呢球開成點啦！哎呀，啱啱咧頭槌頂翻過去，後邊咧早已睇要唔要個波啦？佢要翻個波，再加埋白鶴。後邊 Peter 跌下上嚟，出個波太鐵門咯，謝德謙立晒。哇！見到咧開波即係下半場2分鐘到啦，南華咧呢一段咧真係好想即刻撳多一球，同阿羅生頭先講嘅一樣啊！哇！入多一球咧就真係要睇公民攤唔攤得翻着啦。咁啊問題係公民咧而家仲係靠緊呢招啊！嗱，迪天奴一頂落嚟呢個位，啱啱李志豪唔到啊！咁啊睇你點先啦！哇，逼咗一輪啊！咁啊沈國強咧係回翻轉頭，黃耀富呢下咧扯到個波出嚟啦，收唔完，哎呀！哇，用佢咁犀利啊，俾迪天奴壓住啊！佢以為俾迪天奴壓住咧，單手揦一揦個波，跟住再接啊！咁啊公民咧而家就係呢一着㗎啦嚇，咁啊暫時以呢一招咧係為主。大光，但係見到咧通常即係呢個迪天奴頭先咧南華嘅球員都冇專人去包佢。好啦，睇翻現場先啦，呢個波咧係史高斯一印，跟住咧係死位，但係俾佢扯到出嚟喎，哎呀後邊搞掂啦，哎呀李少琪陳少琪呢輪開角球開得多啊，變咗正 shot 咧就係少練咗可能。呢個波真係有啲可惜啊！呢個波如果抽中啊，哇分分鐘砰砰聲掛網啊！咁但係咧可惜咧佢撻出大 Q 啊，冇辦法咧係食得到。喂，但係咧無論點啦，嗱下半場打啲3分鐘都好睇，因為大家都開始去對攻啊，直情咧都唔使點諗㗎啦。咁啲先可以話咧係提供一場即係精彩嘅賽事咧俾球迷啊！好啦，今次鋪翻制少少先啦，咁就不可能咧全場賽事係咁盲目地進攻㗎嚇。法勞斯，好連路，再俾個直線，咦呢個波咁啊細佬一避過嚟，哇！迪天奴咧隻腳都得㗎，但係佢劏個波可能劏到對方啊！咁
咁應該李志豪咧就跌咗喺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呢個迪天奴咧以往都係南丫舊將啊，所以其實嗱呢個波睇下起腳嗰下咧，可能啱啱咧係李志豪咧係埋你啊，跟住咧係腳尾咧揩到佢都唔頂。但係都迪天奴都好關心啊！哇，即刻走埋去睇睇啊！咁但係當然啦，即係迪天奴就唔係話有意去硬佢嘅。咁但係問題有時踢完波咧，即係腳頭腳尾咧，有時揩到亦都唔奇啊！咁啊，球證咧就吹開晒啲人先圍住，咁睇睇，哇，好似膝頭哥位喎！呢啲睇到啊，軍醫即刻係啊，都係喐啊，見到即刻放翻冰，放翻冰咧係冰一冰佢先。有啲擔心，因為真係見到阿李志豪係，因為我諗一定係踢中㗎，因為咧你睇到迪天奴即刻都好關心走埋去睇佢啊！即係如果你話即係好求其咁啊，都冇嘢咁。迪天奴你睇從迪天奴嘅表現睇到呢個波應該真係踢中，咁亦都唔係話特登踢佢嘅。咁但係問題咧，當時阿李志豪咧見到對方咁樣有機會起腳咧，佢一定咧以身相許啊！成身成用個身咧係壓壓嗱，留意就係呢下啦。嗱，沈國強交翻轉下身，迪天奴埋嚟，哇！直情咧係用個身體封咗個位，跟住隻腳咦好似揼咗落去喎，好似仲有一腳，好似有一腳喎。嗱，留意呢個波，踢完之後嗱，留意落，哎呀呢個過咗啦。佢踢完隻右腳啊，如果右腳縮晒你而再咁樣硬出咧，就係有啲有意嘅喎。即係頭先我講話迪天奴冇意，就我從佢即係最初個睇法啫。但係如果真係咁樣收完隻腳再硬咧，就似乎唔係好應該啊。係啦。咁啊，可惜個慢鏡咧都冇辦法清楚交代俾我哋睇。咁而李志豪應該亦都冇事，因為軍醫咧睇睇佢咧可以復入㗎啦，角球開出嚟彈高咗，大家都鬥拱啊！哎呀，頭槌突然間一頂啊！但係咧個波係冇中啊，中唔到呢個龍門口啊！咁呢個波如果中龍門口嘅話咧就有機啦。咁亦都係後邊嘅保連奴咧係上嚟嘅。咁保連奴咧就幾次後上咧都有機會係埋門㗎嚇。係啊，咁我睇翻呢個角球啊，保連奴撳地人啦，咁都俾佢頂到，但係咧就係都距離呢個龍門都幾遠，都壓住阿爆殼嚟頂嘅。但係咧，蒙輝係望住佢出界都得啦。咁啊，但係講翻阿保連奴咧，暫時咧就係呢個銀牌賽咧就射手嚟嘅，4球啊，入咗4球。咁啊呢場波暫時都未有南亞一個球員係入多個4球啦。咁暫時佢都係可以穩奪呢個神射手㗎啦喎，呢個銀牌賽啊。咁啊，但係未踢完，咁啊仲未知啊。咁啊，但係睇翻雙方面喺頭啲5分鐘啦、5、6分鐘啊，都真係唔錯啊！大家都有1、2次嘅攻勢啦，即係平均1分鐘都有一個攻勢咁滯啦。係啦，咁啊希望啊繼續啊一路 keep 住，大家都係踢一個高水準嘅賽事啦。咁啊暫時嚟講，公民都最緊要沉得住氣，就唔好就好似頭先我見到啊迪天奴射完個波，咁啊大家都係以為係關心啊李志豪受傷，其實唔知點解喺場裏邊又喺度嘈緊嘅喎，唔知點解大家又喺度嘈喎。咁我覺得就係踢波就踢波，大家集中精神去踢波好啲啦。啊，冇錯，好啦，個波慢慢咧，公民咧就喺後場揸翻上嚟先啦。艾利奧其實艾利奧今日咧都上半場嘥咗2個必入機會啊，即係希望佢下半場珍惜多啲呢啲機會啦。好啦，咁啊交翻過嚟，沈國輝，喂大腳吊上前，又係瞄住迪天奴啦，今次啊〜頂咗過嚟，又係沈國輝，哎呀拉個波埋去啊，有啲陰㗎，個波仲要打一彈地，龍門最驚呢啲波啊，跟住葉鴻輝咧將個波咧一推咗落底線，咁啊公民又攞到個角球啦。嗱睇翻呢個波，以為佢出啊，唔係啊，拉埋去近處，跟住咧葉鴻輝咧就穩陣啲啦，咁啊將個波咧係推咗出去底線嘅。其實呢個波都未必入嘅，咁啊角球啦，都係啊黃耀富去開，今次唔舉手啦。就係遠處啦，哎呀！但係咁樣，跟住喺個波落咗去強哥度，分咗過嚟少奇，再彈上去前邊，哎呀！呢個波郭建邦，哎，跟住就踢佢出界啦。好啦，界外球，潘耀卓，郭建邦，潘耀卓，哎，foul咯，從後踢啊，仲要發脾氣啊！哦，唔係黃。叫佢唔下次唔好啦，口頭警告嘅啫，就係沈國輝呢個波從後，咁樣kick一kick，踢一踢死腳。啊，強哥將個波得埋嚟，兩個夾住史高斯冇用咯，頭槌頂翻出嚟，解圍啊塌塌地，白鶴啊頂翻去後邊 ，Peter 小奇，哎呀呢個波foul啦，諗住一個假身過到噶啦，但係拉人啊！好啦，左邊開完到右邊啦，
咁啊，強哥又嚟啦，左腳睇下佢點區啊！呢個波，咦，邵琪都企咗喺度喎。唔通而家真係所有罰球角球，邵琪唔埋去頂啦，我開埋一份。啊，睇下呢個波，強哥舉起咗隻手，都係強哥開。哎呀，但係咧開落去中間，頂翻出嚟，邵琪撐翻個波入去。哎呀，但係呢個波咧就係俾謝德謙接飯有啦。睇到呢個下半場4分鐘啊，南華仍然係3-1咧，係領先緊公民嘅。謝德謙呢個生球大腳開出嚟，哇！咁樣頂翻去後邊啊！阿細卓好彩啦，後邊有人包翻個波，跟住踢佢出界，界外球。一揼翻過嚟，底線，哇！彎去大後柱啊！哎呀，連迪天奴都過埋啊！但係好彩佢攞翻，哇！挑剔剔，細卓封到佢呢個波，跟住但係後邊仲有啊，沈國輝，過咗郭建邦出個波，有啦，靚啊！沈國輝啊出俾沈國強啊，大佬出俾細佬，個波出得好靚啊！咁啊，沈國強亦都係跳起凌空壓住南華守衞咧，就追翻2-3啦！好睇啦，呢場好睇啊！呢場波。咁多個外援球員咧，都不夠一個華人球員頂到啊！真係犀利啊！呢個波嗱，沈國強同沈國輝嘅組合真係好嘢，心有靈犀。沈國輝過得靚，出得行啊！咁而呢個沈國強咧喺呢個祖爾面對住祖爾之前咧，係將個波嚟頂走。嗱，呢個波留意啊！佢一級一過呢下咧，一出個波夠平啊，夠平飛咧。呢個祖爾雖然孭住佢，但係沈國強咧一升起咧係咬佢條頸一撞就搞掂啦。呢個波第一出得靚，第二咧就係大佬出得靚，而細佬咧係。孭個位孭得好啊，咁所以咧能夠咧係比呢個祖爾咧係更加快咧係掂到個波，頂入3-2啦！哇，真係下半場咧，公民一落嚟咧就好有信心啊！你睇佢咁能夠追翻一球咧，我都講啦，如果喺10至15分鐘之內咧追翻一球咧，南華咧都唔係咁容易打。而家反而點翻轉壓力咧擺喺南華度啦，啊俾人贏住3球，俾人追2球，同埋你而家明知佢一條路嘅啫喎，係得俾迪天奴嘅啫喎，你點樣打咧？呢個咧就係球員臨場嘅應變啦，教練嘅調動部署咧都係考功夫㗎。好啦，陳少琪呢次係咪又嚟啦？又為扯埋嚟，今次咧高咗啦嚇！反而我覺得即係下半場睇啲邵琪開呢兩個咧，佢就有啲想戳出去咁啊，就不及咧佢上半場入個波淨抽埋，扮出去，係啊，扮出去，即係好似射門咁扮出去，完全唔同啊！好啦，羅振邦自己推到上嚟啦，起過嚟，沈國強一被避過咗，但係兩邊咧已經有人嚟啦，哇！人馬沓雜啊！好彩翻嚟咧，終於咧早已係頂翻出嚟，法勞斯落翻腳好定㗎，扯到過你呢邊嗱，迪天奴。見到咧又嚟啦，咁啊睇睇大佬，今次大佬俾個地波，咁但係咧效果就麻麻地，咁但係依然咧個波引到咧係，哇！迪天奴同呢個史高斯，咁啊史高斯咧就係頭槌先一着攞住個波，跟住單對單推埋嚟，面對住呢個睇睇點先一扯出嚟中間，冇用啊呢個波，馬嘉祺咧都好定啊頭嗰啲，好啦呢個波撞翻球證㗎，咁啊唯有咧唔好搞住啦，阿馮繼康話出咗界先扯咗佢先啊，呢輪咧係。騰騰震啊！打到冇錯啊！跟住南華嗰邊都會換人喎嚇，咁啊睇到咧趙俊傑咧就係出咗嚟㗎，咁啊另外咧好難講啊，咁另外咧就歐陽耀聰咧都係預備㗎啦，呢個劉念日喺度預備㗎啦嚇，幾個睇下佢點樣換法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寶蓮奴交咗過去咧左邊啊，黃耀富又係瞄住迪天奴啊！真係話，但係今次咁樣俾迪天奴控定硬爆，底線出到，哎呀！你都唔好話唔驚啊！真係好彩咧，南華嘅球員咧將個波咧踢出底線，咁啊輸個角球。會唔會換祖爾咧？因為見到之前撞到之後咧，好似係啊，好似趌下咁啊！喺呢球波就係祖爾解圍嘅。而家就兩個出咗嚟啦，係咪？咁就劉念日同呢個劉念日就應該踢翻右閘啦。咁啊，角球遠處，哎呀，迪天奴咁都頂到啊！但係好似有少少俾人拉喎。阿祖爾好似拉拉地佢好嬲喎。佢係拉低咗佢跪喺度頂嘅。係啦，但係佢好嬲下喎。哦，20步，潘耀卓啊，劉念日換阿潘耀卓喎。我哋睇翻呢個波啊。咁其實咧，祖爾好似真係有少少拉到阿迪天奴嘅。
怪得知咧，佢就係會咁嬲啦。真係祖爾啊！祖爾啊隻腳唔得啊！你睇佢啫，即係有少少趌下趌下，可能嗰腳咧好硬啊，嗰腳咧係同阿沈國強喺上半場嗰下，啊！而家你睇佢出嚟咧都係趌下趌下咁樣啊！咁呢個咧就可以講得係無可奈何嘅調動啦，因為球員傷啊！咁啊，劉念日咧之入替潘耀卓咧就係可能教練咧係洞悉到個戰局嘅需要啊！因為見到啊沈國輝喺右邊過咗2次都好勁啊，都係過。所以而家將阿郭建邦擺翻過嚟咯。係啦，將阿郭建邦擺翻過嚟左後衞嘅位置啊！好啊，史高斯大腳即刻一個倒掛，但係高而不遠啊！強哥加多腳上翻嚟前邊先。哎呀，呢個解圍咧咁大意啊，就交俾啱啱後備入嚟嘅劉念日啦，再俾 Peter 俾邵奇咧打咗去右邊喎。誒呢球波咁樣閂到個角球啦。咁呢邊嘅角球應該係強哥開啦啩？咁啊，但係即係通常我就想有個問題問你啦，即係如果啊，即係唔係如果啦，直情係你睇到公民有阿迪天奴喺度踢咧，成隊波唔同晒嘅，同晒。咁有冇必要即係話，既然即係喺聯賽佢都係將佢打後備嘅喎，佢每一場波都將佢打後備。咁但係你見到迪天奴出嚟之後，即係嗰個陣式啊，無論陣式嗰個發揮，整隊波係非常之好嘅。係啊，咁但係即係。即係如果俾你之後，你會唔會係繼續係俾？唔係，我諗嗱即係如果了解迪天奴個整體嘅情況咧，其實都唔俾佢踢全場嘅原因咧，我諗，因為佢其實你選擇呢個球員踢唔足40分鐘，問題係擺佢前定擺佢後啦。咁係咪應該擺佢前好啲咧？嗱，如果你講今日呢場波，你梗係一路覺得哇一路擺喺佢前梗係好啦。咁但係咪踢波時唔係咁樣啊嘛？即係睇個形勢嘅發展啦。咁所以你話一般咧覺得喂，我情願咧，如果我踢得冇問題嘅，唔使佢後面好過啦。咁佢出嚟咧就搏嘅啫。咁我諗對迪天奴嚟講咧個心態咧又要好啲，為球隊即係放我做會搏嘅。咁全場你一擺佢落嚟踢咧，即係根本佢一落嚟咧，因為迪天奴球員咧睇嚟香港咁多年咧，佢高空呢飯咧，同埋佢肯認真去踢咧係好犀利嘅。但係如果有時咧，佢都有啲時候咧，佢都懶啊，佢都玩嘅嘢。個心態啦，我諗主要睇個心態啦。好啦，呢個出到後邊都話哇，好彩你做快一腳嚇。迪天奴咧，其實佢除咗頭槌之外咧，佢腳都得㗎，唔係淨係得頭槌一塊㗎。哦，3打2啊！而家少奇最遠，唉，史高斯睇下你點啦！哎呀，夠力啊！哎呀，護空門，但係又打翻出嚟，機會運嚟咗。handball 喎，呢個波 handball 喎，出埋場添。咁啊，保連奴啊！呢個波真係蠢啊，保連奴。係啊，其實已經救到個波啦，但係個波大家去爭定之際咧，保連奴竟然間係用手喎呢個波啊！蠢仔啦！出場不就係指住佢輸埋個12碼呢個波啊！其實大家頂冇問題嘅，就算真係頂到我公民都有個手係企咗八屆嘅，我就算大家一齊跳，佢都唔發得咩力㗎嘛！但係慘啊！呢個環境而家公民個勢咁好，仲要打小波。睇睇嗱，呢個波史高斯嗱撲埋老命頂埋啦，呢邊啊救到㗎啦，推翻出嚟咁啊兩個守衞喺龍門口㗎啦，你同佢一齊跳有咩問題咧？一齊跳冇問題㗎呢個波。咩問題咧？佢係伸一隻手出嚟，佢最衰嘅伸咗手，攞隻手去擋啊！即係多餘呢下真係。即係當然佢升起咧，嗱大手升起，咁你合理答問題，佢手唔使跟出去啊嘛，佢手跟出去嗰一幣啊嘛。好啦，睇翻上面先，少奇。哎呀！咁啊有變數啦，咁啊有股講啦。不過暫時就公民就10人應戰啦。咁啊，不過無論點都好啦，呢個波咧即係保連奴即係肯定咧。就係不智嘅，呢個手球肯定不智嘅，縱使呢個謝添救得到嘅啫嚇。同埋太愚蠢啦！佢呢個行為，自己個勢咁好，真係唔明點解佢嗰下頭槌會咁樣嚇。而家咧就令到自己球隊咧就打少1個啦嚇，又要局攻喎。所以南華呢個時候咧，我諗佢睇咧越為呢個波比內士嘅越為。嗱南華而家咧有1球領先優勢，不特止咧佢仲踢多對手1個，咁佢應該要好好利用呢個優勢啦，就唔應該呢個形勢上咧。唔應該再係俾公民主導撳住嚟打㗎。佢應該壓翻出嚟啊！而家直情南華會成班中場係褪得太後啊！即係基本上而家公民冇嘢㗎啦。而家你攞隻波攞波，你根本就冇人逼佢，佢根本就可以隨時咁啄埋佢，係嘛？咁而家嗱，沈國強亦都係好多時咧出到嚟咧，佢係停到個波啊！沈國強喺前邊。
咁係咪即係我覺得南華教練阿陳浩源，你應該將翻南華嘅中場線咧，全部拱翻晒出嚟。對需要喎。係咪有時對翻住阿沈國輝、羅振邦兩邊閘？你只要兩邊閘踢唔到，你咪喺後邊踢咯。係啊，因為嗱，你即係睇到迪堅奴嗰個問題就係話，佢有輸送，你啄到俾佢，佢先有威脅啫嘛。如果唔係冇你截咗佢喺中間已經開始截佢，咁就完全唔同打法。而家就南華縮得太後咧，就形成公民中場咧好好踢㗎，好舒服㗎。望住嚟踢咯，佢就望住迪堅奴喺邊度，望一望喺度啦，我咪斬埋佢咯。而家仲係踢多對手一個球員喎，唔應該踢成咁啊！南華真係。係好啦，法圖斯轉嚟轉去，再側入去，哎呀呢個波過唔到呢招。其實咧就當時喺左邊咧，黃耀闊仲好位置，但係法圖斯咧就睇到前面啦，冇睇到咧個闊度啊。好啦，呢邊咧睇睇，基奧雲尼擺過咗個嗱，最遠有白鶴，真係俾到白鶴，咁呢個波過頭就有，好彩過唔到頭啊。手學輝咧係頂到李開強，一落呢個波，郭權邦一揼定。右腳俾埋嚟，呢個波咧係史高斯突然間漏啊！好在後邊球員都唔受你軍啊，啱啦！而家南華夾翻住嚟打咧就合理㗎嚇。文比德俾入嚟，哎呀呢個波咧唔為意啊！一撞起嘅時候咧冇辦法啦，咁啊基奧雲尼一諗住咧撞俾阿邵奇，點知邵奇咧完全都未到嗰個位置。咁啊而家咧公民攞翻波咧，我諗南華就唔應該縮後啦，應該喺中場咧係布防同佢對搶中場，因為你俾佢踢多一個，同埋啲中場嘅能力唔係弱㗎嘛，冇理由咧縮喺後邊俾佢咁好踢㗎。好啦，俾落去睇到咧，沈國強咧係想話走啊！呢邊啊，郭元邦啱啱好係督得到啊！咁郭元邦呢個互動範圍都好闊啊！而家咧褪翻個落去打左閘啊！係啊，咁佢其實近年呢個南華好成功嘅栽培出嚟嘅球員嚟㗎。冇錯，好啦，咁啊交佢球，好啦，睇下沈國輝點樣打抌過嚟，法圖斯，哇兩個過嚟，佢都過到，唔係啩？哎呀，強哥埋嚟，將個波咧係督出底線。咁啊，又有個球啊，公民哇打少一個，仍然係咁進取，落後一球，咁啊驚佢後防可唔可以俾南華打突擊嘅啫？好啦，睇下呢個波，咁啊角球，應該都係呢個黃耀富去開啦，係啦。咁下半場佢都生翻好多下噶啦，睇下佢呢個角球點開啦，又係遠處啊嗱，又係迪堅奴嗰邊，哎唔係，前邊有一個，哎呀咁樣滴翻埋嚟，迪堅奴，哎呀！仲有啊！哎呀，慘啊！呢個波，哎呀，呢個波咁樣撞埋去，啱啱啊撞翻呢個咧係沈國強啊，跟住咧減弱咗個速度，咁啊葉鴻輝啱啱企上個位接住，好啊，睇翻呢邊啦，南華即刻攻埋嚟啦！哎呀，邵奇呢個波等波啊，好彩俾佢咁樣踢過咗，咁然之後咧鬥去遠處過咗，都冇辦法轉化成一個入球啊！咁其實咧喺現場上嘅咧，亦都係出現一個公民嘅角球啊！睇睇呢個角球咧點先？好啦，馮強話等我嚟啊！今次等我嚟。哎呀，用右腳係咪學出陳少琪嗰下咧啊？身形係差唔多啊，馮強同陳少琪呢下都係喎，真係學嗰下嘢喎，都係扯埋嚟守門員啦。咁葉鴻輝早有準備，龍門一輪甚至搞掂。但係等住，我見到龐正咧係即刻舉旗啊！呢個波咧喺射之前咧，一射個波未入網，龐正已經舉咗旗咁，所以呢個波應該係咪詐糊咧？應該係啦，呢個波應該詐糊，因為其實文比德就係頂翻個波出嚟之際咧，係有個南華球員係或者即係有個公民嘅球員係起腳嘅，咁啊應該係踢到文比德嘅。好啦，但係咪吹罰呢度咧就要睇翻啦嗱，攞落嚟用打高，迪天奴又頂咗啦嗱，呢邊文比德踢，哇呢邊係啊舉腳過高啊，